中國嘅五岳，其中嘅西岳華山就代表住險要，所以咧自古以嚟咧就有華山天下險呢個講法。更險要嘅地方，最適合就係武林高手喺度比武啦。所以《射雕英雄傳》裏面嘅東邪西毒、南帝北丐、中神通就喺華山論劍嘅。我哋呢啲長者嚟華山，梗係唔係論劍啦。今次嚟到華山論盡，嚟到華山先至知道華山最險要嘅係西風索道嘅吊車。我哋喺淡季下晝3點先嚟到吊車上邊，所以人好少，就可以2個人霸晒個車廂，包咗個車廂就可以自由上景、自由拍攝同埋盡情發泄。吊車一路上，望住大玻璃外邊嘅美景，真係舒服。初時上到去都好似同普通吊車一樣嘅，但係上下越上越高啊！原來華山係高高掛喺天邊上邊嗰一個先至係華山啊！哇！呢個山真係好勁喎，但係唔係想上邊嗰度啊？係啊，終於上啦！希望喺嗰度啫喎，係嘛？但應該係西風喎，冇人睇過呢啲哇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哇！呢度直落啊！要經過唔同嘅山峰，一路咁樣向住華山出發。唔好以為呢個就係車站啊！呢度係轉車站咋。邊有條路啊？你敢行去？唔敢。喺呢邊影相就靚啲。你影啦，我影幫你。哇！呢個好正似啊！哇！呢個正似啊！傍住車下面嘅深谷，哇！呢個幾闊？前面嘅高山。Oh my god！架吊車仲喺度揈下揈下，真係人都震埋啊！但係嗰個山頂度。哇！睇邊度唔係人嘅地方嚟嘅。河流好深啊！哇！你啲山脈，啲石紋啊，好犀利！哇！啲大石真係。啲山坡幾斜？有咗 cover 咁嘅，啲蛇嚟咁嘅啲人。山上有山，我哋向華山嘅西峰一路爬上去。哇！你喺呢度。哇！好大山啊！哇！唔知啊，而家冇咁哇！你呢度幾正？幾去唔到啦，係嘛？哇！哎呀，斷平添！凌空嚟㗎！
華山嘅山峰直削而下，扯上去嘅，哇，幾直！十分恐怖啊！點嚟啊？你如果冇對車點嚟？哇，100公尺高啊！呢個嗱，呢度就係遠景睇華山嘅西峰啦，幾尺？呢個崖，大崖。有排捱啊！好驚，好驚，好驚！打橫嘅，呢啲叫打橫嘅。呢啲就睇睇佢嘅山頂。睇有個山窿嚟。啊冇啦，啊冇啊，入到個窿嚟啊！走啊！走！過完一個山峰，又一個山峰。又一個山峰啦！前望就西峰頂啦。咦？西峰車站喺邊呢？唔見有車站嘅。哇！好恐怖啊！前面嘅山窿就係一個秘密基地啊！我哋衝入呢個秘密基地，原來呢，西峰嘅車站係喺山窿入邊啊！終於嚟到西峰嘅車站，車站出嚟有一個小型嘅廣場，有漢堡包賣㗎，都算方便。華山有東峰、南峰、西峰，仲有比較矮嘅北峰，中間仲有一個中峰。對應返東邪西毒、南帝北丐、中神通。上到嚟梗係行上西峰山頂，飲杯咖啡先啦。但係計劃就好完美嘅，現實就好多變數咧。嗱，嗰個涼亭嗰度就係一個咖啡室。可以喺嗰度飲咖啡嘅，無奈我哋上到去，原來咖啡室已經閂咗門啦。諗住上嚟飲咖啡，點知論論盡盡嚟到都係冇得飲啊！上到西峰頂，哇！見到外邊山外有山，你睇下前邊就係西峰嗰個斜坡，直削而下。如果冇欄杆啊，真係腳軟啊！喺西峰睇日落，真係好靚啊！最重要就係冇乜人啊嘛！睇完日落，梗係要天黑啦。咁我哋就行去東峰，因為我哋會喺東峰嘅飯店住一晚。東峰喺東面，第朝咪可以睇日出咯。黑媽媽行過去，好彩啲路都比較容易行。上東峰縮一宵之後，
第二朝晨咁早起身，但係由嗰度行上去東峰睇日出嘅地方呢，都係10至15分鐘到，非常方便。我哋一早上到嚟都唔算人多，企喺懸崖邊，睇住日出，太陽出嚟。雖然好眼瞓，但係呢，望到日出東方，群山環抱嘅風景，真係好開心，好舒服啊！睇完日出，收拾完之後就落去北峰啦。估唔到最金嘅呢，行得最金呢就係落北峰呢段啦，行咗4個鐘。一來我哋 hea 行啦，二來真係路途比較遠嘅。喺北峰可以搭索道返落去，北峰嘅索道比較短，但係一樣驚險嘅。只不過因為有其他嘅遊客，我哋就唔能夠盡情喺度發泄自己嘅驚慌啦。華山天下險，歡迎各位嚟加入華山派。